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、何基佑、K 連麥浩然。來發現。好啦，直播室裏面呢位小妹妹見證住佢一路咁樣成長，嚟緊就升中學，歡迎你希素陸海游。歡迎你，歡迎你，哇，係好歡欣嘅笑容啊，同埋好多表情啊，見到你就開心啦。即係我一入咧呢個直播室咧，就已經見到希素喺度啦。咁啊，同佢傾下閒偈啦。但係由頭到尾，佢都係帶住一個笑臉嚟到同你傾偈嘅，係招牌嚟㗎。係啊，今日好開心啊！可以繼續同你了解下你過往嘅事啦。知你又出咗新歌啦，咁啊講下過往嘅事先嚟啊。係啦，呢一年點啊？讀書嚇？我學習嗰度都好好，跟住我最近呢數學拎咗100分。哇！數學係咪好巴閉嘅？係咯，計數精打細算喎你。跟住我英文全年拎咗第2名，全級第2名，犀利喎！咁點可以即係又要唱歌，又排舞，又拍 MV， 都仲可以讀書咁勁嘅你？你使唔使讀㗎？係咯，你係唔使讀就咁叻㗎？咁我發覺咧，你喺班裏面會留心睇老師講咩，跟住你明咗嘅話就好容易㗎。之後啲嘢。咁你好聰明，即係上堂咧要專心。係啊，就明咗，咁就翻屋企就識得練習。咁係啊，同埋因為我哋有個 app 啦，跟住係有嗰啲post 啦，跟住老師通常會 post 我哋最近學緊啲咩，跟住如果唔清楚或者唔記得都可以去翻個 app 度再睇翻咯。咁樣係最容易咯，覺得有系統㗎，即係有個 app 去問翻嘅。係啊係啊，我哋用 Google Classroom， 跟住嗰度就有好多唔同嘅post 係講到啲嘢。我想了解下咧，你依家嚟緊即係升中學啦，咁8月開學啦，咁你係咪原校升即係中學，即係一條龍咁樣，定還是會大家分散去唔同學校㗎？咁我即係之前咧，我係做 kindergarten， 係升翻一樣 primary 學校啦。但係而家就同我啲朋友都唔一樣㗎，係啊，大家都唔一樣。咁我唔捨得分散啦。冇啊，因為算係我哋而家都畢業咗啦，我哋都仲有繼續去同大家一齊傾偈啊咁樣咯。跟住我哋有個 group chat 啦，喺 WhatsApp 度，跟住我哋就會喺嗰度繼續傾偈咯。繼續好似有聯誼啦，係啊。咁啲同學仔係咪都有聽你嘅歌㗎？係啊係啊，要大部分同學都係我 MV 裡面嘅，係啊。客串幫你演出，係啊，有冇聽你 fans 添啊？係，我有個朋友佢係即係成日幫我睇啲嘢咁樣嘅，佢係 big fans 咁樣。咁喺呢一個嘅6年嘅小學生涯裏面，你覺得你自己學得最珍貴、最寶貴嘅一個課程係乜嘢啊？邊一課啊？有冇學到啲乜嘢？特別喎，我覺得其實最重要啦，都係要即係，但我唔識點樣解釋。慢慢嚟啊！最重要嘅都係要去學識點樣去明白、去了解大家嘅諗法咁樣咯。咁可能我哋細個已經識呢啲，我哋有一堂係叫 PSHCE 啦。咁呢一堂咧。咁你解釋下PSHCE 係咁 HCE 聽唔到乜滯喎。係啦 ，represent 啲咩㗎？有冇？Sasha 咁PSHCE 啦。我唔係好記得係咩意思，但係佢嗰啲堂係教 life skills 嘅。哇嚇幾好喎！而家 life skills 係啊。咁我覺得最重要都係呢一堂，因為其實真實地講，我哋學習好重要啦。不過我哋都要學識 life skills 噶嘛。係啊，真係好緊要。例如禮貌咯。禮貌咯，你等佢答啊，姐姐，因為佢已經做得好好啦嘛，我想佢分享要傳播係啦，繼續。因為佢有實踐啊，仲有咧，嗰個係咩？即係可能當好多唔同嘅 situations 咁樣，可能話多情景，你朋友逼你跳落海咁樣，咁但係你會點樣拒絕咧？咁樣都會教你呢啲嘢。咁又係啦，因為朋友同你係好朋友啦，咁啊佢即係想同你一齊都跳落海，咁啊你當然唔跳之餘咧，仲要叫佢都唔好跳啦。咁你會點做啊？即係同你講，其實唔好，即係唔使嘅，即係唔好要裝賣裝喎，好似跌大嚟嗰啲。加上咧好危險噶嘛，都要 stop 埋你朋友咯，唔係你自己，就係你自己。
你要答埋你朋友。其實你呢啲咁即係正面啊，咁我覺得嗰啲例如禁毒嗰啲啊 campaign 啊，可以揾你啦，係咪咁正向，或者做啲健康嘅關於小朋友成長、青少年呢啲都可以即係揾你合作下喎，真係係嘛咁正面。我覺得就算佢做唔做呢一啲嘢咧，其實呢個題外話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喺佢嘅成長裏邊咧，有呢一啲學咧，就真係受用無窮啊！因為人生咧，其實你今日你就算你就係講我數學100分，我英文咧全級咧就第二。咁其實呢一啲咧都係當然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啦。但係喺你成長之後，你去做人咧，其實呢啲唔重要噶啦。即係當你係啊，但係當你咧有 life skill 咧，呢樣就重要啦。係呢樣啊，真係緊要得好交關啊！你第日係咪一個快樂嘅人咧，都係靠呢啲。係啊，人際關係。係啊，都係。係啊，你快唔快樂，同你今日有冇100分咧，其實唔係太過拉楞㗎。但係咧，你學識咗點樣去生活咧，哇！你真係犀利。不過你用功讀書，唔怪得你成日笑啦。你去到中學會唔會有啲緊張咁？一個新嘅環境，由舊時全級最大，去到依家變咗全級最細喎。我冇乜特別緊張，反而係開心咯。因為我好想要係好期待，我想要知道。到時會點樣啦？同埋我想要快啲可以即係自己多啲啦，多啲 independence 咁樣啦。你咪想快啲大個嘅？其實有冇一個心情想即係如果俾你揀，想一個歲數快啲大個？冇，唔需要喎。佢有 life skill 啊，個 life skill 教佢按部就班。Independent 係咩啫？咁都要逐步嚟嘅，係啊，但係媽咪就話佢要睇情況先至俾我自己搭地鐵翻屋企。哦，咁又係啦。唔俾你揸車咩？但係我想要快啲自己咯。我話頭2個禮拜同我一齊，跟住之後就可以俾我自己。跟住佢哋話好危險㗎，要睇情況先得。即係我都好知道媽咪擔心啦，但我覺得我可以自己。要搭幾多個站啊？如果係都好危險。我知道我識讀嗰啲幾時要換站啊咁。係，我識要轉車嘅。你要轉車嘅。哦，咁又好似複雜咗少少。都唔係嘅，我個仔細過你，佢都已經搭小巴，有落啊，唔該咁樣噶啦。係啊，係咪因為女嘅？個女仔嗱，你個仔而家大啲。唔係，佢一升中，我仔6年班啫嘛。咁因為你係男仔，不過你大，你做1年嘅。係啊，我做1年。所以應該同齡啦，即係同我小朋友。OK。不過女仔係會緊張。女仔係要小心啲嘅，要保護自己。係啊。喂，咁今日咧，即係阿 Hazel 嚟啦，帶一首新歌啦。咁啊，轉頭翻嚟，不如同我哋介紹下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、何基佑、K 連麥後兒。來發現今日有陸海游 Hazel 喺度，咁佢帶一隻歌咧就係《最後的夏天》。咁你話仲有啲嘢送俾我哋添？咁咧，我哋有呢個書籤，係呢個係書籤嚟嘅。呢度我介紹咗呢個先。好。咁呢度有我嘅靚樣啦，跟住咧幾有自信。係啊，自信好重要噶。跟住呢度係有少少透明嘅，幾靚。好似幻燈片咁啊，不過佢唔知係乜嚟嘅。Anyway，咁咧，你呢度有 NFC 功能啦，跟住你拍喺電話後面咧就可以拉入咗佢隻光。係啊，你唔係你拍喺度咧，你就可以聽到首歌。聽到首歌，聽首歌添。OK。咁啦，我今日帶咗個魔法啦，雖然好明顯嘅，但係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係啦，你練咗就施展俾我哋睇下啦。我就可以將呢個書籤變成4份。OK。呢度魔法。噔噔噔。哇！簡直係即係 Louis Yan 第2代啊！我俾呢個反應真係㗎，點解嘅？你哋真係細路，我哋真係唔係你咁有心去 present 出嚟，都應該係俾啲掌聲啦。係啊，即係唔係就咁俾啊？係啦，就咁係咁要，即係要即刻照先，有啲花神嘅。哇！但係4科冇畢業啦，代表你小學畢業啦。不如同我哋介紹下呢一個最後的夏天啦。咁我首新歌《最後的夏天》呢，就係我嘅畢業歌啦，都係大部分係送俾我啲老師，送俾我啲同學啦，亦都係一個覺得好。點解叫最後的夏天呢？因為
夏天呢樣嘢係好開心噶嘛，放假咁樣，跟住每年都係好開心啦，又有啲即刻放假，但係我哋就冇諗過，可能今年係 last 一次嘅一齊過嘅夏天咯，係啊，咁所以就最後的夏天係啊。咁你係送俾學生同埋同學，係嘅，老師係亦都係送俾咧今年畢業嘅人啦，因為我都相信好多唔同嘅感受啦，有開心有擔心，有啲即係唔開心，可能掛住啲朋友啦，擔心你到時升中學會好難啊，或者可能唔係升中學，可能出去翻工咁樣都會好，即係驚好難。跟住我覺得呢啲係啊，跟住我覺得呢啲感受都係即係唔緊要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歌係來安慰佢哋咯，唔使擔心咁樣係啊。咁呢主題係你諗噶咯喎？係嘅。咁呢個原本咧我係冇諗住會即係有個畢業歌㗎，但係之後我諗下唔係嘅，我都畢業喎，不如整首歌咯。係我最叻係做歌星嘛，咁我就可以用我最叻嘅嘢去送俾我啲同學咁樣，係同埋你嘅舞蹈。係夏天係咪你最中意嘅季節咧？唔係嘅，你中意咩？冬天。最中意可以打邊爐。Spring 即係春天、秋天解咧？春天。我最中意春天，就係好多花，跟住好中意花。哦，真係有生命力。萬物生長。跟住開鬥利是啊！春天係咪啊？即係新年啊嘛。係喎。要俾多個原因你。人哋唔係，但係人哋嘅觀點唔係咁樣嘅。人哋話係喎，真係。係喎。咪就係。我俾多個原因佢啫。俾多個原因。呢啲大人市儈咗少少。佢岌頭喎。睇你結婚唔使派利是添。我又講呢個仲市儈係嘛？好啊，咁呢個即係最後的夏天。咁講下即係呢隻歌嘅曲風啦。嗱，你一路俾人感覺都係即係清爽啦、輕快啦。咁今次係點樣嘅咧？咁今次係慢歌。慢歌啊？係。但係心情㗎。我覺得慢歌係可以點樣講咧？多啲 emotion，係一啲情感。係啊，多啲係咯，多啲情感咯，都係你可以表達到你想要講啲咩容易啲。我覺得有少少大個咗啲咧，你覺得都即係想喺呢一方面都想要可以呢種嘅表達，同埋加上可能我而家升中學咁 next step 嚟噶嘛，咁我而家唱慢歌都係 next step 咯，咁所以就 correspond 咁樣都係一樣咯。加上我覺得都係挑戰唱自己嘅慢歌啦，因為我之前都有唱過阿門啊，或者最後的夏天係我自己啊嘛個慢歌，咁所以我都想我嗰陣時唱阿門啦，都覺得真係幾好啊，唱慢歌都幾適合我啊咁樣。係啊，跟住之後就唱咗。唱慢歌呢啲步伐咪要唔可以咁快咯，係咪㗎？係嘅，同埋我覺得係唔一樣同。即係快歌你又要練點樣可以即係 save 你啲 breaths 咁樣啦，但係慢歌就有少少要用你啲氣去多啲感情喺裏面咯。係啊，咁你啲感情係真㗎啦，係嘛？係嘅，我真係每一次唱都係諗翻我啲同學歌。好 sweet 咁樣，好好嘅回憶喎。你今次已經係第3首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喺錄音嘅技巧上邊，你有冇覺得自己進步咗啊？咁我覺得有進步咗，但係亦都仲可以進步多啲咯。即係可能有啲位置太近咪咧，就會爆咪啦。或者技巧係呢啲就係技巧嘅嘢咯。咁但係我覺得都慣咗入 studio 去錄啦，咁所以嗰陣時都冇咁緊張咯。係啊。咁你錄歌之前咧，你使唔使做啲咩準備？譬如運動啊、練下氣啊，或者點樣然後先行入去㗎？通常咧，我就會即係我係電話開嗰啲片啦，係有嗰啲 vocal warm up，跟住咯。我有一個係特別跟住嘅，一個係好好，有一個係 lip trills，我覺得最難係呢個啦。咁你要即係點㗎？咁樣嗰個咯，但係呢個就好容易就會無端端斷咗。要好長先得。練呢啲有咩用啊？我又唔係好識喎，真係。你震緊個聲帶㗎嘛都。震緊啊！嚟應該係放鬆先咯，你蒲嗰陣時會放鬆㗎？應該係啩？我都我 feel 都係放鬆。我都見好多唱歌嘅人會咁做嘅，我就少你自己咧？你少啲係咪？你用咩方法啊？我係啊，點樣放鬆聲帶咯？
放鬆聲。人哋用呢個係放鬆啊嘛。其實就係之前你教我笑咯，係啦，即係笑住嚟，同埋要呼氣咯，一定要用到氣咯，係啦，你個氣暢順。鬼唔知用到氣息好重要，氣息用得，美色重要，氣息都重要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好奇怪嘅有啲，其實真係人要講咩嘛，跟住又有啲怪啦，跟住又係咩咕咕咕咕咕咕，咁呢啲都係好怪嘅聲，但係唔知話啲人話 work 咁未做，咁咪就練咯嗬。咁都會有用嘅，你唔係過度整嘅話，其實一定係有幫助嘅。因為唔同嘅就係幫助氣啊。發音咯聲，即係你有唔同嘅位噶嘛，咁佢即係譬如聖誕老人歌，有冇做呢個？都係練緊嘅，因為係練 core 嘅，因為我教唱歌嘅，真係犀利。喂，咁咧嗱，呢一隻歌我知道，當然啦，都仲有一個嘅 MV 啦，係嘛？咁啊，轉頭翻嚟亦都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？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、何基佑、希廉麥浩然。來發現。好啦，就想講下你呢首《最後的夏天》嘅 MV，因為你之前話好多學生係咪？好多你嘅同學仔都係幫你客串，同埋有啲 big fans 喺裏邊嘅喎。係啊，係啦。咁個過程點樣咧？好唔好玩呢？我覺得去咗咩地方係咯，最構思咁。At first 啦，我諗嗰個 MV 係未諗好地點嘅，跟住我就諗下，不如試下問下校長可唔可以翻學拍咧咁樣，yeah，跟住校長就話 yes 啦，跟住之後我就邀請咗啲朋友咧，媽咪就喺嗰啲家長 group 咁樣問咗大家話，想要問有冇人個小朋友有興趣參加呢首個 MV 啦咁樣啦，跟住之後我啲好朋友全部都話即係 join 啦咁樣啦，跟住嗰時導演就幫手揾咗啲大嗰啲版嘅3個 character 啦，我同埋我2個朋友，男定女嚟㗎？我有佢大個梗係女啦。我有1個女仔朋友，同埋1個男仔朋友。係。咁點樣係點樣咧？即係講你成長㗎嘛，就係。導演揾嘅。導演揾嗰啲大嗰啲。定係要認真 casting 嘅？定係邊個同你 friend 啲？你指定嘅定係唔係嘅 casting 嘅？咁呢個係就咁即係我諗住邊個參加就邊個 join 咯嗰時。OK，係。但係可能好踴躍啊嘛，咁要有 audition 㗎嘛。No need。不過一班人會有好多人啦。其實你有一班朋友咧，你要 audition 咧就唔開心㗎。係啊，大家都支持你。爭住邊個要多啲鏡頭分化啦喺度。唔會喎。嗱呢個 live show 睇下點樣去回應啊嘛。嗱呢個咧就係咧。佢哋唔會爭鏡頭，因為佢哋係為咗玩。同埋我哋嗰陣時投票邊個做主角啦，都經大家講明我個女仔朋友啦，佢係我好朋友嚟嘅。跟住嗰陣時，我哋爭1個男主角，跟住大家就投票啦，跟住就投票咗佢，因為我哋覺得佢會最認真去。take this seriously 咁樣咯，係啊，最好。係啊，咁我隔離班點喎？冇搞錯，你咁多嘢玩嘅，你嗰班我都想玩喎。冇辦法㗎，咁有冇啊？我哋成年得1班咋。我成年得1班，咁啊好啦，即係少個煩惱啦。係。因為我哋6年班咧係2個5年班合體。OK。咁拍得辛唔辛苦啊？喺學校拍應該好熟悉個環境啦。好辛苦。好辛苦啊！竟然。因為咩地方咧？因為佢哋自己都知道，佢哋自己嗰陣時太興奮，應該跟住佢哋好多 NG 好係咁掛住玩咯，咁 NG 咯係咁。導演叫佢哋拍嘢，佢哋就掛住我哋話唔好理佢啦，我哋繼續玩波。咁啊拖到好長。因為佢哋真係實在太興奮啦，投入喺即係原本有得夠時間拍完，跟住後尾 overrun 咗，係啊。咁玩嘅時候有冇都拍翻少少 shot 你哋玩啊？希望要用到啊嘛。即係啲 behind 都實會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哋通常玩嘅時候咧，都係你個鏡頭啊。唔係，咁但係我哋玩嘅時候，通常都係導演拍緊第2個 shot 先至玩緊。即係佢有佢喺嗰邊拍，呢班同學就喺呢邊玩咁樣。係啊，跟住到導演真係要佢哋嘅時候就
繼續踢波咯。哦，佢哋繼續玩，係啊，唔聽導演埋位講咯佢仲繼。續玩。跟住後尾要大家。即係後尾要大家話，喂，真係啦，快啲啦！我哋而家係啦，幾點啊而家咁？應該繼續喺度，係你自己攰啫嘛，即係唔好連累係咪？係啊要有個 teamwork 出嚟啦。呀，唔好即係唔好搞到全部人都要 overrun 呀。咁係導演出聲嘅，定係我出聲㗎，你出聲因為其實我覺得玩唔係問題啦，但我覺得要翻啲禮貌咯。咁啊，佢哋有冇即刻聽定係要有即刻聽，有即刻聽？哦咁你都幾有領導地位係咯，有啲震懾能力喎都。即係你講嘢有條理，有理據。因為通常我哋個 friend circle 裏面啦，都係我同埋第二個女仔朋友係最有 responsibility 嘅。通常都係佢哋即係太發癲嘅時候，就係我哋同佢哋講得㗎。跟住通常佢哋聽，因為我估佢哋自己都知，佢哋係太癲。咁下一次再拍 MV，經過今次經驗，會揾咁大班同學啊？我下次拍 MV 啦，都有啲同學叻，咁係我跳舞學校嗰邊嘅，跟下次都係跳唱啦，或者 rap 啦，我仲要挑戰 rap。咁跟住嗰時，我就會揾翻我啲跳舞學校嗰啲朋友啦，跟住亦都想要邀請翻我今次 MV 嘅朋友。哦，即係你已經有 plan 到下一隻歌㗎啦。哦，我覺得 plan ahead 咯。哦，咁係咪講開學啊？唔會啦，應該你一個暑假做一隻歌啊，應該係。咁你暑假畢業咁，最後的夏天，第一個冬天咁。第一個冬天，唔係因為我留意到你就係因為唔係暑假點解第一啊？你就係因為暑假，所以你就用呢個時間去出歌，然後宣傳，係每年都係咁啊諗住。唔關事啊，我覺得唔關事。唔關事嘅，因為係真係啱嗰個時間。聽講又唔關事。我係呢個真係咁啱，我又要整多首歌，係咪都係未作一個畢業歌，又啱 season 啦。所以你係年中都會出歌嘅，即係例如可能去到11月都可能會有一隻歌咁樣。係。哦，好好啊，咁樣即係睇到媽媽就好放心啊，即係一路讀書兼即係唱歌去兼顧都唔容易啊。有冇其他興趣啊？你呢幾年？我好中意畫畫。哦，係嘅。咁遲啲可能喺嗰個 MV 度可以呈現你啲作品。你畫咩畫啊？你畫咩畫㗎？我畫即係人樣啦，但係就唔係嗰啲真人畫嘅，係一個 style 叫 semi-realistic。哦，semi-realistic，全部似 Sammy 鄭秀文。半真但係有半動畫咁樣。唔係 Sammy，semi-realistic。咁我其實我都唔知中文有冇一個。即係半真實咯。半抽象，好仲難畫過真實喎，點可以唔係真實？喎，你半真實先至任你啊天馬行空喎。但係好容易㗎，有少少偏動畫。係咯，有少少天馬行空，唔使一定要咁似啊。但係有真實嘅元素喎。有少動畫，即係二次元嗰啲啊，有冇啲作品俾我哋睇下？即係動漫 half anime，half 真人咁樣係。即係但係你用畫筆去畫㗎嘛？紙唔係用嗰啲 iPad。唔係，我唔用 app。係咯，唔係我有 apps 係嗰個。我用 apps 嚟畫嘅。我有 apps，但係我就唔多用咯。我覺得有少少。真係用筆畫。係，我覺得難啲嘅，用apps。用畫紙畫嘅。係，同埋好多時候咧用 apps 咧，你想要用筆都要俾錢㗎嘛。係咩咁㗎？係啊。跟住所以。唔花算啦。係啊。係咪真人係容易啲？我覺得真係用筆字畫。點解中意畫畫咧？我不嬲都係好 creative 嘅人，咁所以我中意自由發揮喺個畫布度。我亦都好中意整 arts and craft 嘅嘢。我好中意整作品咁樣嘅人嚟嘅。即係屋企都會揾啲嘢搞下、黐下、剪下、貼下咁嘅。即係你中秋自己整個燈籠嗰啲都會自己整下會唔會？都係咯，都會可以諗下。我好中意整啲好 cute 嘅嘢，跟住最近我問咗媽咪生日禮物想要啲豬豬去整手鏈嗰啲。哇你冇理由依家先有嘅，肯定要啲新嘅。你屋企應該都有好多豬豬嘅。自己整啊唔同㗎。咩嗰啲我妹妹㗎。係啊，同埋嗰啲有少少唔一樣個感覺。有啲即係好似嗰啲豬豬，我想要咧係多啲你邊度揾靈感啊？啲咁樣。靈感唔係佢啲套裝嘅，佢有埋教埋你點樣穿啊，有部機啊，即係撳咁啊，即係。但係佢應該你唔要自己，佢唔擰頭啊，係唔中意用部機，自己穿嗰啲。穿一定要自己穿。自己 DIY 嘅，係啦，即係啲豬啊，自己去諗啊，邊啲襯。我通常都係上網睇到啲片或者睇到啲相咁樣，你都係想 inspire 去揾。係咯，
好有好靈有感。好玩啊呢啲。係啊，其實咧啲人話嚇有咁多 patience 㗎。我細個都好中意嘅。但係其實穿珠啊、整黏土啊都係。我覺得呢個係有少少奇怪啦，但係我覺得好多人都會即係覺一樣咁樣嘅諗啦。點咧？老師成日問邊個想要幫手，但係跟住之後我哋成班女仔，我個班得6個女仔，但我哋成班就會舉手話我哋想要幫手。因為其實我唔知點解啦，但係學校咧反而幫手係好玩過平時咁樣嗰啲嘢。係啊，因為係啊，平時 lunch time 都已經冇乜嘢做咯，琴日啲玩具又麻麻地麻麻地咯，幾啱心水。即係可能我哋係玩嗰啲board game 咁樣啦，但係真實地講，我哋半個鐘係玩唔晒，跟住又會即係唔開心咁樣，咁所以都好悶啦。就 lunch time 喺度半個鐘，一係睇戲，一係傾偈。我有戲睇添㗎，好 chill 啊！其實佢哋個 lunch time 比我哋童年。如果出面落雨或者太曬嘅話，就要睇戲，就可以睇戲，跟住如果冇特別嘅話，就傾偈，就一定要出去。但係睇戲都係咩類型咧？即係嗰啲都學校揀，我哋揀嘅，你哋揀㗎。睇呢個 MV 啊，唔得㗎。咁又唔係，應該又唔得。佢呢度播一套嘢咯，但睇唔晒嘅。睇得文為主嘅，應該睇得半個咯，跟住下個 lunch time 就再睇多啲。咁如果出去出邊係玩咩咧？出面就玩冇得傾偈啫，傾偈咯，即係一係睇戲，一係傾偈。唔係嘅，有啲朋友會畫畫咯，有啲男仔成日搶個 basketball，所以好唔公平，因為我哋冇得玩。開始啲投訴啦。好啦，喂，我哋轉個頭翻嚟嘅時候有 Hazel 陸海遊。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、何基佑。K 連麥後兒來發現。今日同 Hazel 傾偈咧，就更加了解你多啲啊，了解你嘅生活狀況啦，喺學校究竟係點啦咁。咁啊，本來咧我自己咧喺遇到喺識你嘅時候咧，都有一種感覺其實咧你咁細個，咁你出嚟又出歌，咁你又要去宣傳噶嘛，咁會唔會對你本身嗰個學業咧有影響咧？咁如果今日咧喺你了解咗你嘅狀況咧，就發覺反而冇影響之餘咧，仲係會刺激到你咧嗰種 creative 嘅行徑啊！咁咧，我想知道嗱，通常咧呢啲咁細個嘅學生咧，佢身邊嘅同學咧唔多唔少都會有啲妒忌嘅，因為你有佢又冇，咁你有冇遇到一啲妒忌嘅同學啊？妒忌又唔係嘅，係有少少即係羨慕咯，即係我好羨慕你有啊！分羨慕同妒忌。啲妒忌係我好憎你，但係因為你有，但係羨慕係我好開心 for you， 但係我即係你覺得好 lucky 啊你，我都想嘅。你好咯，都好想啊，係啊，你開心嘅，係啊。咁跟住加上我啲朋友都有自己叻嘅嘢啦，例如咧，我有朋友係拉小提琴好勁嘅，有2個都係。跟住有啲朋友咧畫畫係真係好勁噶，真心係好靚。跟住咁細個已經咁叻噶啦，佢哋係咪成日練習？勁嘅啲學生，唔叻做唔到啊！唔叻做唔到嘅朋友，你出面有冇練？因為係咪我有個朋友？唔係簡單啲，好似你唱歌咁咯。嗱，你唱歌唱得好，咁係你係咪要成日練呢？都要噶，咪係咯。但係我有啲朋友好似畫畫咁樣，都係有興趣而畫，都冇真係去學啊嘛。又係喺 YouTube 嗰度望下就識噶啦，係咪？係啊，應該係。你哋真係啊，天生又做同學，即係可能有啲天賦俾咗你。咁你可以同小提琴好叻個，但係 Jam 歌喎，有可能可以。opera 喎，唔係佢可以有段即係 solo 咯嘅嘢係咯。我哋 actually 有試過，我哋成班人。跟住我哋全部人都要唱歌啦，跟住有一班就拉小提琴，我就彈吉他，但係唔叻嘅吉他啦，當然，但係彈到少少嘅。跟住我有啲朋友有打鼓，有個人彈琴啦，跟住有啲人嗰啲幾好喎，樂隊咁，叮叮叮咁樣啦。咁跟住全部都係我個即係有冇人唱啊？有，我哋成班一齊唱咯。合唱係啊，然後就。哇！各有各玩自己嘅音樂，跟住就一齊唱，係跟住好開心喎。琴日有啲人係玩 ukulele，
哦，ukulele，跟住全部都係我個音樂老師安排嘅，跟住我覺得幾勁嘅都，即係咁多。我覺得我個 music 老師係好勁嘅咯，即係佢有同我講，我話同佢講咧，我有琴啊，但係我唔係好，我有個琴啦，我識少少，但係我就即係唔係好叻咁樣啦，即刻教到我啲朋友。跟住佢就話我唔識琴㗎，但係就成日彈得好叻咯。跟住好謙虛嘅。我同佢講，我有個吉他，我嗰日想要彈啦，但係我就即係未學得識咁樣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個老師就同我講 ，OK， 我有機會做唔到啦，但係你 trust 我啦咁樣。嗰日啦，我拎咗吉他返學，跟住我想去個即係 room 度練啦。我發現咗點樣啦？點解你可以咁快就學到？跟住之後我有個朋友打鼓，跟住佢就話其實我打鼓都叻嘅，但係有啲位置即係我唔知要點樣打啦。咁呢個歌咁樣，佢就話我有機會打錯嘅，但係我可以試下。跟住一嘢打得啱咯，打得好好，即係佢天才咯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佢好天才，真係好犀利，深藏不露啊！真係。定係謙虛，定係其實苦練咗好耐，俾我講。喂，如果你苦練幾日都得。我真係覺得勁㗎，真係。我覺得好勁係啊，睇你身上就明白咧，好多嘢咧，除咗天才都要努力自己練習嘅。咁因應自己嘅喜好咧嚟到，你就唔會覺得辛苦啊，係咪啊？成日做都得嘅。咁希望你一切都再順順利利啦，首歌又會受歡迎啦。咁啊，期待你啊，仲有下一首歌咧，仲要再出場添。好 ，Thank you，希素，多謝晒希素，拜拜。